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首次收睇 Felix 嘅 channel。咁 Felix 咧就帶大家今日去睇下港口一個樓盤。咁我而家嚟到呢個地方咧，就係我哋一個港口搭車一個上車點啦，大家可以睇一睇。咁我哋好多香港嘅街坊咧，都係嚟到呢個巴士站嚟到搭車翻香港嘅。咁我哋呢個永利嘅上車點咧，就係我哋亞朵酒店嘅樓下嘅。咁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呢邊仲有一間好出名嘅茶餐廳，叫做秉真茶餐廳。咁啱啱 Felix 咧都喺呢度食完飯嘅，咁咧好抵喎，35蚊一個套餐啦，有一個鰻魚蛋飯，仲加一杯鴛鴦送到俾大家。咁帶大家嚟睇到我哋呢個 V Park 嘅一個上車點嘅話咧，咁我哋隔離就有我哋嘅秉真港式茶餐廳，仲有我哋嘅 Hello Cafe。咁其實大家喺等車嘅時候咧，可以嚟我哋嘅秉真茶餐廳，或者去我哋嘅 Hello Cafe 咧，嘆翻杯茶，嘆翻杯咖啡，再上車。咁你個時間咧就冇咁悶啦。咁大家可以跟住 Felix 個鏡頭睇翻我哋嘅對面，對面就係我哋嘅萬文匯商場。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過嚟先去我哋嘅萬文匯商場行一下。咁睇完我哋嘅 V Park， 睇完我哋嘅萬文匯，咁今日最主要嘅目的咧，就係帶各位香港嘅街坊嚟睇睇我哋港口唯一一個在售嘅樓盤上城南岸。咁呢個樓盤咧，目前咧都係現樓發售嘅，大家可以去 𥁤 一 𥁤，跟住 Felix 個鏡頭去睇一睇。咁而家咧就嚟到我哋上城南岸呢個小區入邊啦。咁大家可以睇下我哋成個小區環境係非常之舒服嘅。另外，咁我哋呢邊嘅話咧，離我哋啱啱嘅一個搭車點只需要5分鐘嘅一個車程，而且即將開通嘅係我哋上城南岸門口嘅一個接駁車啦。咁去到我哋嘅停靠點，由我哋榮里巴士站直接搭車翻去香港嘅話咧，只需要60分鐘一個時間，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另外，我哋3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港口醫院，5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萬文匯。咁離我哋嘅中山市城區只需要10分鐘一個車程，非常之方便嘅。嗱，大家可以睇到嘅話，我哋用嘅物業公司咧就係我哋嘅萬科物業啦。萬科物業咧係做到比較舒心、貼心、窩心嘅，而且口碑都係唔錯嘅。咁跟住鏡頭，我哋去睇睇我哋嘅實體樣板房啦。嗱，首先嚟到我哋係3棟樓下一個入戶大堂，大家可以睇到成個大堂做到咧係比較舒服嘅，而且仲會放啲梳化俾大家休息享用嘅。咁 Felix 咧就嚟到我哋一個2樓啦。咁我哋成個佈局嘅話咧就係2梯4戶嘅。咁跟住 Felix 個鏡頭咧，就帶大家睇下我哋一個110方一個產品。咁我哋呢個110方嘅話咧，佢做到南北對流嘅。咁入去參觀一下先。首先我哋入嚟左手邊嘅話，呢個空間咧，其實係入戶花園改嘅一個房間嚟嘅。咁佢係贈送一半嘅面積俾到大家嘅。咁呢個房間嘅話咧，大家可以做書房啦、茶室啦，仲可以做我哋嘅麻雀房嘅。咁睇嚟我哋嘅一個大廳嘅一個位置。咁我哋大廳呢度嘅話咧，咁我哋呢個主陽台嘅位置咧，就係望住我哋成個小區園林嘅景觀，非常之舒服嘅。咁我哋個洗衣機咧，其實咧就可以放喺我哋嘅側面，做一個洗衣機嘅櫃。咁其實呢個陽台咧 ，Felix 有其他諗法係咩咧？咁大家可以做一個風窗，做大成個客廳。睇完我哋嘅客廳同我哋嘅陽台，再睇下我哋呢個餐廳位置。咁呢個餐廳位置嘅話咧，咁開發商咧而家放咗張一個長台嘅6人台。咁如果我哋香港嘅街坊買咗嘅話咧，咁我嘅建議係做咩咧？喺呢個位置會做一個卡座嘅位出嚟，俾到大家。咁餐台咧可以放入啲嘅。咁成個背景效果咧就非常之靚啦。咁再睇下我哋嘅廚房位置。咁我哋嘅廚房咧，係有窗嘅喎，有窗俾到大家嘅。咁第二樣嘢咧，我哋嘅抽油煙機啦、
爐灶台啦、消毒櫃啦，都係送俾大家嘅。咁我哋呢度係大精裝修交付嘅。咁入嚟睇下我哋一個衛生間同房間嘅佈局。首先睇下我哋嘅衛生間。咁其實呢個衛生間咧係精裝修交俾大家嘅。咁 Felix 咧仲有啲意見俾到大家喎。點解咧？咁其實大家可以做一個乾濕分離3段式嘅嗰個洗手間。點樣3段式咧？咁我哋嘅洗手盤咧，其實可以同我哋嘅廁所到時可以改一改，分開佢。咁咧刷牙嘅刷牙，去廁所嘅去廁所，咁就唔會阻住大家個早上起身一個佈局啦。咁會好睇好多。再嚟到我哋嘅右手邊，咁我哋右手邊嘅話咧，就係做咗一個房間嘅。成個房間嘅佈局嘅話咧，都有地方俾大家做到衣櫃、梳妝台，甚至可以放到一張床嘅。房間係唔會細嘅。OK， 咁跟住鏡頭，攝影師可以影下呢間房。呢間房係成個屋第2大一個客房嚟嘅。第2大嘅，咁咧一樣可以放到床頭櫃、梳妝台，仲有我哋嘅衣櫃同埋正常一張床嘅。好啦，嚟到我哋最想睇一個主人房。成個主人房嘅話咧，咁呢度咧佢放咗張2米床嘅喎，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個係2米床嚟嘅。咁成個空間，我哋呢個110方嘅空間係點樣嘅咧？首先，我哋係冇飄窗嘅。冇飄窗唔會阻住大家個空間。因為我哋飄窗咧係全贈送，已經揼咗、打咗，俾到大家噶啦。咁我哋可以利用呢個位置做一個床頭櫃啦。利用呢一邊嚟做一個衣帽間嘅。如果係 Felix 去設計嘅話咧，咁呢度會做個衣櫃，做一個獨立嘅一個衣帽間出嚟。咁咧，仲有一個好處，咩好處咧？廁所唔會對住我哋嘅床啦，冇錯啦，就係啲咁樣。嗱，睇完我哋嘅實體樓咧，大家最關心一樣嘢係咩咧？究竟層樓賣幾錢啊？ Felix 而家就話俾大家聽。總價90零萬，110方，單價只需要8000幾蚊，而且送你全屋家私家電，仲有係咩啊？仲有送個產權車位俾你，產權車位咧就可以大家用嚟做買賣嘅。咁車位產權車位有咩用咧？你可以選擇後期賣咗佢，哪怕你賣5萬、賣6萬，都係你實打實嘅一個現金嚟嘅。咁呢個優惠大家覺得心唔心動呢？如果心動嘅話呢 WhatsApp Felix 帶大家去了解更多嘅資訊。最後俾咁多位街坊一個彩蛋，嚟睇下 Felix 今年業主買嘅一個高層嘅一個景觀，非常之靚。跟住鏡頭去睇下我哋最後嘅彩蛋。